好啊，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！咁今日都係照舊講下少少嗰啲十字相乘啊。不過都唔係同考試有關嘅，即係俾啲有趣啲嘅諗法俾大家去睇一睇嘅。即係例如係咧呢一個咧x 嘅二次再加7x 再加12啦。係咪？咁如果你用十字相乘法嘅話，又或者你用你任何方法都好啦，咁你會抽到呢個應該會 x+3同埋 x+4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我想做嘅嘢咧，就係用一個圖嚟到去理解下呢件事咯，係咯，理解下佢啦。咁睇下會唔會令到你啲數學會唔會有另一個嘅諗法啦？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就係例如我而家有一個正方形係咁嘅樣啦，係正方形啊。咁樣邊長係 x 啊，咁即係佢嘅面積係 x 二次咯，咁樣咯。咁然後咧，我喺呢一條邊咧伸長少少，伸長少少啊，咁啦，實線啦，伸長少少，例如伸長3咁長啦。咁然後呢度畫一個長方形出嚟啦，咁樣喎。咁呢嚿嘢幾大啊？如果係咁，呢嚿嘢面積係幾大咧？咁其實冇嘢㗎，呢個正方形嚟㗎嘛，呢個 x 呢個 x 咯，係咪？所以3乘 x 呢個咪3x 咯。係咪就係咁咯？咁然後咧下邊呢度咧，我又伸長少少啦。咁啊唔好伸長3啦，今次伸長4咁長啦。4咁長啊，呢度4咁長嘅，長啲啦，長啲啦。費事你以為佢係正方形啦，因為你到最尾咧應該死啊！呢個都好正方形嘅味道啊。咁啦，咁啦。咁你諗下呢個面積有幾多咧？係咪？咁啊嗱，呢個正方形嚟噶嘛？呢度 x 啦，x 啦，4條邊都 x 啦。咁4乘 x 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咪 4x 咯。咁問題係剩低呢一忽有幾長啊？咁啊，即係呢度3啦，呢度4啦，所以呢個面積咪12咯，其實係咪？咁所以你而家咧，你發現呢度有4嚿嘢喎。咁當然呢4嚿嘢夾埋咗一嚿嘢咧，你當佢一嚿嘢嚟睇嘅話咧，就會係 x+3 長方形嘅闊啦，再乘佢嘅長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就會係 x+4啦，係咪？就會等於咧 x 嘅二次呢度有一個咯 ，x 嘅二次係咪 x 嘅二次加3x 再加4x 再加12啦，咁樣啦，咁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即係呢啲嘢，你可能會覺得好簡單，但係有陣時你轉個諗法咧，其實都係一件幾有趣嘅事嘅。咁我話哇，如果整啲減號咁點算咧，都得嘅。其實如果減或者你用翻同樣嘅數字啦，即係如果減嘅話咧，可能會係咁嘅，成個係 x 咁長啦，成個係 x 咁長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我就有3就冇咗喎，冇咗3啦，係嚟咁啦，咁樣咁啊，成條 x 咁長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當佢冇咗3啦，咁即係呢一節 x 減3啦，係咪？呢 x 減3啦。咁然後同樣嘅道理咧，即係本身呢一度成節都應該係 x 咁長嘅正方形啦，當佢本身。咁但係咧，你俾人剪咗4喎，呢度俾人剪咗4喎，咁樣啦，咁樣啦。咁然後好似頭先我畫翻4嚿出嚟啦，咁嘅樣咯，係咪？咁呢度即係 x 減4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嗱，咁呢個咧，今次係成個大嘅係一個正方形咯，成個大嘅係一個正方形啦。咁呢度俾人 cut 咗3，呢度俾人 cut 咗4咁樣啦。咁所以呢度 x 減4 x 減3啦。所以呢度成嚿中間呢一嚿嘢嘅面積咧，左上角呢嚿嘢嘅面積咧，就會係 x 減3乘以 x 減4咁咯，係咪？咁然後你點樣去做翻啲加減數咧？咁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啫，不過有少少位小心啲，減數係煩啲嘅。呢個 x 啦，呢個 x 成嚿嘢咪 x 嘅二次咯，係咪？成嚿嘢 x 嘅二次咯，咁樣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可以將呢個你可以減咗呢一忽去嘅，將呢度成忽減咗去嘅話咧，將呢個成忽減咗去嘅話咧，你發現呢個係3x 啊嘛，呢個 x 咁長，所以呢一節其實係3x 咁長嘅。係咪？咁你可以減3x 啦。咁然後呢度成節啦，呢度成節啦，就會係4x 咁長噶。所以你又減4x 咯喎，咁樣。咁但係問題係咧，你發現中間呢一忽咧，重複咗呢一忽咧，係俾人減多咗一次噶嘛，係咪？
即係你無啦啦俾人揼多一錘，咁你補償翻俾佢咯，唯有係咪？咁呢個係幾大咧？咁呢個咧你小心，呢個寫得唔好嘅3x4唔係啊，呢個係3乘4，呢個12嚟嘅啫，呢個係12嚟嘅啫。又或者你睇翻呢個12嚟嘅其實，咁啊呢個係3乘4啦，所以12啦。咁呢一忽係俾人減多咗1次嘅，咁即係我要加翻去咯，咁樣咯，所以變成。